繼續拿智利踢波。呢種路線好似要掃描，如果唔係就要入到嗰條直線先得。呢度得啦。冇用，讀唔到，唔得，追唔到啊！呢個係佢分身嚟㗎。搞咩？用掃描仲難過用自動咯，想講。得，搞掂。雖然係勁，不過佢嘅瞄準係真係好難捉喎。每次都係放到去嗰下一定係要自動，但係只要佢個方向唔啱。佢幫我哋拆咗個牆。飛緊中途好難掃描喎，有冇人識？